Hello，黃母娘娘駕到，你好啊，湯生。你好啊，我姓湯嘅。係啦，第二次見面，但係上次冇幫你處理過喎。係。咁啊，因由係咩事又要揾阿蕭公子幫手咧？事緣就係咁嘅我第一次就陪爸爸嚟啦，咁跟住翻到去咧就隔咗冇耐咧，就發覺好似背脊有啲唔舒服啦，即係背脊。同埋其實仲有一樣嘢係睡眠啊，個睡眠質素。瞓之前咧，個人覺得好似好有少少寒嘅。唔識點樣形容嗰種寒係又唔係凍出嚟喎，好似喺身體裏邊。即係有種咁樣嘅滲出嚟，類似啦，即係但係又唔知點解手心腳掌咧係會有類似冷汗咁樣嘅喎。其實係有啲嘅，即係我之前都有一段時間係咁嘅，但係不以為然啦。但係好似上嚟之前就嚴重咗啲嘅，即係覺得好似難以入睡咯。咁跟住因為咧就上一集都有講起同爸爸即係有去廟宇啦，中意去求籤啊，即係你好有啲瑣碎事係啦，瑣碎事會問下聖杯啦，咁樣啦。咁就爸爸就同我問到咧，就係話即係都係話我唔知係話我有佢哋嘅英靈咯嘅騷擾。咁跟住咁唔緊要啦，咁跟住有一日啦，咁跟住我爸爸就其實我爸爸好翻晒㗎啦，咁佢就話咁不如影你張相同埋WhatsApp 再去打交啊 Win 姐咁樣，咁樣 check 啦，咁樣咁跟住咧就即係透過你哋 check 嘅底下咧，就發覺原來我撞咗鬼嘅。咁嗰個靈體就係我嘅隔世嘅冤親債主啦。咁同埋都係有犯太歲啦。咁樣咁跟住。跟住其實我哋有去地藏廟嗰度擲5個聖杯啊嘛，我哋揾你之前，咁兼及咧我哋其實係有去問地藏王菩薩咧係咪要揾蕭公子嘅？咁我就話如果係咧，就連續俾3個聖杯我哋，係嘅，係即刻出嘅，你問咩都冇聖杯，即係好奇怪嘅。但係你一講呢樣嘢咧，就即刻3個聖杯咯。即係其他嘢好似唔答你，但係呢樣嘢好似唔係啊！即係唔好亂問嘅。我而家真係知道個知識啦，但係你好奇怪啊嘛！即係你係一講蕭公子呢一個人咧，就即刻有3個聖杯喎。係啦，咁我當時係求完5個聖杯再去問呢件事嘅，係啦，咁樣咁，但係計埋係咯，即係咁樣，咁就係咯，咁就。跟住今日就上嚟約上嚟啦。咁同埋其實途中我自己有啲胡思亂想啦，我就都睇下啲坊間嗰啲嘢嘅，我有一絲嘅懷疑咧。其實我話冤親債主，我其實喺度諗會唔會好難處理啊？即係自己使唔使又去，即係好似成日聽人講話一命換一命啊嗰啲，即係使唔使去捐翻啲？即係好似醫院有啲話又捐血啊，又教人哋捐下肝啊，捐下肝。咁其實幫人唔係我覺得幫人做善事 OK 嘅。我由細到大，媽咪係咁樣教我嘅，即係爹哋唔係，但係媽咪都係嘅，即係教我樂於助人嘅。咁但係經過頭先即係蕭公子幫我或者了解咗呢件事之後，其實有一啲即係呢一種另類嘅法科，其實都可以唔使咁複雜咯。即係冤冤相報何時了咯。我哋就簡單啲嘅，都係講數。咁阿蕭公子有佢嘅辦法幫你處理啦。咁而家件事就解決咗㗎啦。咁首先就唔使咁擔心啦。另外就係唔好再亂咁問聖杯啦，係咪？因為你有太多嘅問題去問咧，你搞到你自己個人好亂嘅。因為我哋調翻轉，我哋唔需要咁多問題，係師傅直落信息㗎嘛。咁啊先知你發生咩事啊嘛，咁先係重點去解決啊嘛。如果你哋亂咁問嘅時候咧，變咗自己都好質疑啊，究竟係邊個問題？因為你係冇方向地自己尋求一個問題寫出嚟去問擲杯㗎嘛，咁咪亂咯。同埋好多謝 Win 姐同埋蕭公子啦。咁我爸爸其實就算你話呢3年相處咧，其實佢都係一個
比較難相處嘅人，即係好似變咗另一個人啦。但係我哋呢一個月，即係唔係呢個月嘅處理完爸爸之後咧，佢好似喺屋企變咗另外一個人，好似好和善，即係好似性格都唔同咗喎。冇咁燥，冇咁燥又冇咁穩，同埋冇咁攰喎個人。即係佢份工已經唔係好使操勞㗎啦，但係點解好似都咁攰咧？之前即係撞鬼前，即係一處理完佢之後，而家又真係好似又成個人精神翻啊！係啊，同埋嗰日即係好似唔想喐、唔想做運動嘅之前，而家就同埋嗰日本身你爸爸有講嘅話，處理嗰一剎那咧，有啲鬼怪喺佢眼前走出嚟。係佢影像，佢喺屋企都有再講，係啊。啊，你記唔得係點樣㗎個影像？佢其實描述咧再喺屋企講翻就係話有3個影像，即係佢係有3個人咁樣咯。佢話，但係又好似唔係現代人嚟嘅。佢話好似係跟住我哋喺屋企揾啦個朝代，佢俾啲相喺度揾。佢話其實應該好似係類似超過100年前嗰啲服裝添㗎。即係仲有皇帝啊嗰陣時嗰啲服裝。嗰啲衫嘅。係咯。係即係老人家嚟㗎嘛？佢話係。老人家嚟嘅，有一個就對住佢佢話3個啦。佢話佢好仔細描述就係話右邊嗰個咧係對住佢笑咯，即係奸笑嗰種嘅，好似對住奸笑咁樣咯。佢而家都仲記得個影像。係啊。就一清嗰一下就走咗出嚟啊嘛個畫面。係啦係啦，嗰係2剎那1-2秒咁樣。2個男1個女啊嘛。2男1女係。係咯係咯。咁個女嗰邊嗰個女，佢話對住佢笑咯。唔知點解奸笑咁樣咯，佢話類似。但好深刻嘅，為個人唔係發夢嗰種㗎。佢話係你會永遠記得㗎，你一睇過一次就。佢咁嘅意思咯，係啊。咁但係而家就處理咗啦，即係個身體完全覺得自己冇問題啦。係啊，佢都話想又無啦啦想做翻運動啊，即係以前係唔想喐都唔想喐㗎嘛。其實好影響日常生活嘅都，即係未揾你之前，當然除咗你話情緒之外，咁樣咯。好多謝你嘅訪問啊！多謝你哋，多謝你哋。第一場燈尊者恭請三清道祖釋迦牟尼佛祖先天師傅人師傅護法降臨作主，伏虎之令一出，天靈閣開天邊將手，指下先一落，指下先起一落。3隻鬼怪要食49日齋化此劫，49日齋回向俾冤親債主，有冇問題？3隻鬼怪，一隻有債據，冇債據嗰2隻攞一齊呢架餐，唔係問點解，唔係問點解，你啲僆仔嚟嘅啫，唔關你事。我轉頭會同你大佬傾，聽唔聽到？聽到得啦。心口嗰隻又係心口咁搞嘢㗎喂，心口放鐵珠，攞走佢。另外肝臟嗰隻又玩鐵板沙春咁臭串。攞出嚟，攞出嚟，我梗係睇到啦！大佬，你去大佬啊嘛，係咪啊？隔世冤親債主啊，係咪啊？佢前世殺咗你啊嘛，佢唔知㗎，佢唔知㗎。冤冤相報何時了？一命還一命，你都神神地㗎。你殺完佢，下世佢咪又殺你，你又殺佢，佢又殺你，一路咪唔完咯。放下報應，放下因果。地藏菩薩喺樹，我師傅喺樹，唔掂插掂佢。有咩質素？嗱，你有債據啊嘛，我知有債據。但係事化少少，事化無，我俾隻仇你咯。第一進燈尊者地藏菩薩指令，俾塵拂一招佢可以嗎？聽唔聽到？地藏菩薩批啊！我俾啲塵拂你啊！支塵拂有咩用？哼，用途多咯。
總之你唔會做傷天害理事，功能多到數不勝數啊！太上老君太真人收幾耐先有塵拂俾你啊？O 唔 OK？OK 即係問你得唔得？你係大佬嚟㗎嘛？得就扯晒啲衫帽出嚟，O 唔 OK？制唔制啊？所謂嘅大佬，大佬你孭去背脊嗰處喎，咁你將佢背脊發氣，你抽埋出嚟咯，唔該你，好嘛？你出咗嚟先啦，出嚟我俾條塵拂你咯，你唔好嚟揈我啊！總之你唔好做傷天害理事，你做傷天害理事，天兵底下嘅陰兵都會捉你，聽唔聽到？有冇問題？冇問題，我出晒嚟先，我轉頭俾你，你兩個僆就冇得攞噶啦，咪黐飲黐食啫，跟住你 OK 未？佢背脊啲法器幫佢掹埋出嚟啦，嗰啲釘啊，你夾唔到啲釘吉下佢啊嘛，係咪？冇噶咯噃，齋叫我撕爛佢咯噃，我清晒你出嚟先，好冇？出嚟噶啦嘛，一二三，起佢出嚟，之後先至再落。你條靚姐走，你條靚姐走，你條靚姐走啦！你企喺樹睇進燈尊者，塵拂俾你，得啦，離開離開 ，OK， 離開啊！而家離開，收唔收到？無數禮要去，完全因果完啦嚇，冇得再尋仇，明白未？明白啦嘛？好閒格唔送，之後先至再落。黐唔上一支倒晒落去，眼、耳、鼻、舌、喉，朦朦朧睇唔到嘅嘢嘅，清翻晒佢；朦朦朧睇唔到嘅嘢，清翻晒佢，清翻晒佢。之後先至再落。太上老君跟不散，有少痛啊嚇！呼啲陰氣出嚟，係啦，一路大吸大呼。12金龍有路，四方眾神以我為尊，龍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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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抽入嚟，抽入嚟，抽入嚟，龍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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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抽抽抽。呼，一路呼，呼，太上君指下線，撥煤氣毛氣，撥撥撥煤氣毛氣，撥撥撥撥煤氣毛氣，撥撥撥撥煤氣毛氣，撥撥撥撥。太歲頭上坐，無災必有禍。化走太歲，清走太歲，化走太歲，清走太歲。
唔好喐啊嚇！2024太歲冇犯，淨係升緊扶持。2025太歲都冇犯，牛鬼蛇神是非小人，踢走晒佢，踢走晒佢。瘟神掃走晒佢，掃走晒佢，掃走晒佢。人緣貴人，放鬆個頭啊嚇！四方八面開，開，開，開！天靈蓋鎖。第一順燈尊者，恭送三清道祖釋迦牟尼佛祖先天師傅人師傅護法，多謝降臨。恭送伏虎尊者。